歡迎大家收睇攝得起8日7夜嘅行程開始。今次咧，我哋係北海道之旅，而北海道咧就會令人聯想起咧薰衣草喎。而薰衣草嘅盛開時間就係7月中至7月尾，我哋咧就係7月尾時間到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出發去富田農場啦。咁我哋到達嘅時間大約係7點半鐘，咁嚟到咧就冇乜車嘅。我哋停喺5號停車場，而5號停車場咧就位於農場嘅中間。嚟到傳統薰衣草田咧，你會見到一座綠色嘅建築物嘅。咁點解會有座咁嘅嘢咧？其實咧就喺呢個1970年啦，富田農場咧曾經陷入呢個經濟嘅危機。咁點解佢又會起死回生咧？其實就因為1976年啊，日本鐵道即係 JR 嘅月曆咧就介紹咗富田農場嘅傳統薰衣草田，咁就導致大量嘅日本遊客過嚟朝聖嘅。仲有就係北海道嘅夏季日出時間大約係4點半鐘左右。富田農場咧基本上就係24小時自由出入嘅，咁裏面嘅鋪頭就係開8點半鐘。呢度嘅薰衣草好靚啊！我哋嚟到四季彩之丘，咁呢度係收費停車場嚟嘅，同埋要買門票入場。咁咧佢咧就淨係得門口嗰一座設施嘅啫。咁若然你入去之前咧，就真係需要注意啊，要去一去洗手間，同埋帶支水入去啦。你而家見到呢個咁靚嘅花海啊，其實佢以前呢就係種薯仔嗰一類型嘅植物嘅。同埋大家影相嘅時候真係要注意安全啊，因為佢車路呢就真係行人路。我哋嚟到清池。好啦，嚟到清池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又係雪糕啦，你冇睇錯啊，買啦！白金清池咧，其實就係十勝岳火山爆發之後形成嘅人工湖。咁池水會呈現藍色咧，就係因為佢有呢個鋁元素啊。我哋嚟到旭山動物園。呢個動物園非常友好嘅，設有免費停車場，同埋兒童入場係免費㗎。除咗企鵝仔，呢度仲有好多猛獸同埋得意小動物，全部都好得意啊！好鍾意去動物園啊！飛上天空係。然後到我最期待嘅蘆別溫泉星光酒店。呢間酒店喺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，需要我哋除鞋放入 locker 先至進入酒店空間。換言之，其實除咗喺酒店房之外，其餘嘅共用空間我哋都需要赤住腳或者着全襪咁去行嘅。呢度嘅地方係好大、好舒服、好文青、好 hea。唔同嘅地方會有唔同嘅飲品同埋食物去提供俾大家享用嘅。入咗去呢一間酒店之後，其實基本上都唔願意再出返去噶啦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可以計劃喺酒店內用膳。咁佢有自助餐或者係餐廳嘅服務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大家可以事前去 plan 定啦。
因為我哋只係選擇咗2日1夜喺呢一間酒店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唔夠時間去用晒佢所有嘅設備。建議大家有時間嘅話，可以多逗留1-2晚時間，因為除咗呢啲共用嘅空間之外呢，仲有佢重中之重嘅溫泉。呢度嘅溫泉都超級舒服噶，咁佢都室內室外乾蒸濕蒸應有盡有嘅。咁如果你好彩嘅話，天氣好，運氣好，咁就會見到佢嘅靚嘅星空啦。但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因為有雨粉啦，當晚呢係睇唔到星星。但係所幸嘅就係天氣都涼涼地，所以浸溫泉就超級舒服，而且都會見到當地人呢都會係嚟呢一間酒店嘅，所以相信呢間酒店呢都係當地人之選嚟嘅。我自己都非常之推薦大家嚟㗎。嚟到小樽啦，呢度係小樽運河啊。仲有小樽老街，呢度保留咗好多明治時期嘅建築物嘅。咁你一路行，你會見到咧寫住北一燒子嘅。咁啊，北一燒子咧，其實就係專做呢個玻璃工藝噶。咁食嘢咧，我哋就選擇咗食海膽嘅，咁就揀咗一間細一屋啦，就之前 book 咗噶啦，同埋食埋隔籬嗰間海膽天婦羅啦。咁自駕嘅人士可以揀啲沿海嘅酒店啊，因為有無敵海景啊。而我哋住呢間就係君樂酒店。我哋睇埋小樽運河夜景啦。離開小樽，我哋向住洞爺湖出發。咁我哋依家嚟到洞爺湖嘅展望台啊。今日嘅節目就係坐直升機。咁直升機嘅收費，我哋3個人嘅總數就係3萬日圓，再加3000日圓嘅消費稅嘅。咁啊，坐嘅時間就係6分鐘。好啦，坐好，扣好安全帶，我哋可以出去近距離欣賞洞爺湖嘅美景啦。哇，好正啊，好玩啊！咁好玩嘅直升機咧，就得一架㗎啫。咁如果大家要玩嘅話咧，就真係要睇下多唔多人排隊。我哋洞爺湖嘅住宿就係奇圖圖小木屋。咁呢個小木屋咧就係一間獨立嘅小木屋嚟嘅，出面咧就有免費嘅泊車位，由呢一度咧可以望到洞爺湖嘅景色嘅。咁呢間小木屋有2層嘅，咁呢個小朋友就最中意噶啦，成日喺度上上落落。但係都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小朋友都仲係細粒啊，佢哋咧可以喺嗰條罅咧捐出嚟嘅。咁睇埋個浴室先啦，個浴室咧就夠大噶啦，咁我熱水都試過，佢係夠大水同埋都夠熱嘅。開唔到啊，幫我開啊！咁休息完呢，我哋就要落去洞爺湖嘅海濱度行一行啦。呢度日落之前嘅光線呢就非常之靚嘅，同埋呢度呢係有煙花船嘅夜晚。煙花船買飛嘅時間就係夜晚7點半開始要排隊嘅，咁開船時間就係8點半。咁大家排隊上船嘅時候呢，可以問一問工作人員究竟係煙花係喺邊放啦，咁你就可以霸定位先。好啦，嚟到伊達時代村啊，一個充滿江戶色彩嘅地方，推薦大家一定要去睇忍者秀啊，同埋呢租衫扮演江戶時代嘅忍者。佢身材矮小，眼神冰冷，擅長拔刀術，拔刀速度極快，精通超高階劍技。佢就係伊達村嘅小忍者。
好啦，咁我哋嘅8日7夜行程呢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有咩想知道嘅我哋可以留言傾㗎。